嗨，又係我啊！嗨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又嚟玩拆禮物啦。你哋估下呢個係乜先？你睇到呢個袋啊，嚟自故宮嘅禮物。唔好意思，我係換咗個袋落去，因為呢，佢個原裝盒呢，我已經唔見咗啦，所以今日就揾個袋嚟裝住同大家拆禮物。好，呢個係咩禮物嚟嘅先？估唔到噶啦，好特別嘅呢個禮物。好，嗱，我而家慢慢攞出嚟啊！噔噔，睇到未？冇錯啦。嗱，而家大家睇到咧呢一個好特別嘅禮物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睇唔睇到佢身上咧有啲好得意啊！好啦，嗱，睇住咯喎，佢咧係會好似雪花咁散落嘅，係咪？好啦，仲有啲特別嘢㗎喎，睇住啦。等下細先，睇到未？着咗燈好靚，跟住然之後嚟咯喎，噔噔，睇唔睇到？係咪好似雪花咁散落嚟？好靚。好啦，再嚟多一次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呢個係咩嚟嘅先？睇下，哇，係咪好靚？今日咧係2025年嘅最後一日，12月31號。咁咧呢一個咧係九眼天珠嘅天燈啊。咁咧九眼天珠係代表好好意頭嘅啦。咁我祝福大家2025年過去咗啦，好嘅唔好嘅都過去咗。咁2026年我哋點起呢一盞天燈，祝福大家有更幸福、更開心嘅一年啦。其實呢個係睇天氣嘅，所以叫天燈。因為咧，如果天氣好嘅時候咧，佢會好清嘅呢啲水晶仔，即係呢啲晶體，好似花花咁。但係如果天氣唔好咧，佢就會蒙查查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所以你睇佢幾靚，你近睇下佢幾靚，係咪？一粒粒好靚啊！呢個係我叫佢一個好靚嘅睇天氣嘅天燈啊！咁我哋今日就點起呢一個九眼天珠嘅天燈。係啊，希望大家喺2026年更好啊！好啦，拜拜，拜拜啦！